大家好，我係 Clement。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 TCSP License Holder CR 嘅 Inspection。咁今集已經係2.0啦，2025年去到。咁點解講2.0呢？話說喺2022年嘅時候呢，咁其實小弟都經歷過第一次嘅 CR Inspection。咁當時我都拍咗一條 YouTube 片同大家分享嘅。咁如果大家對一個嘅 inspection 整個嘅流程啦，同埋啲好基礎嘅guideline裏邊嘅要求都唔係好肯定，咁好建議大家睇翻我第一條 YouTube 片先，因為嗰條第一條嘅 YouTube 片咧就 coverage 嘅範圍就比較廣泛同埋 fundamental 嘅。咁今次咧我就唔再重複講一啲好fundamental 或者以前曾經講過嘅嘢啦，就比較針對性講一啲新嘢啦嚇。咁 CR 今次好強調。我哋一個 license holder 需要注意啲咩地方啦？咁着重會分享嘅，例如一個叫做 independent 嘅 audit function 啦，咁亦都係我今次嘅 YouTube 片裏邊嘅重頭戲嚟嘅。OK， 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同大家分享翻。咁大約喺10月尾到啦，咁我就收到 CR 嘅一封信，咁就喺2個禮拜之後咧。咁CR 咧就會有員工就上嚟做 inspection 啦。咁 inspection 嘅意思就包括見我啦，問我啲問題啦，要我提交一啲嘅文件俾佢啦，咁去做一啲嘅查冊咁樣嘅。好啦，咁大家都見到我整咗個 PowerPoint 啦，咁有17頁嘅好似，咁方便大家叫做容易啲，就算我講嘢漏口或者係食螺絲都好啦，咁希望大家睇嗰個PowerPoint 咧會掌握得好少少嘅。OK， 好，即刻開始。係啦，我針對係 TCSP License Holder 啫，咁可能有啲行家啦係做 trust 嘅，咁呢度就唔 cover 嘅嚇。好嗱，成個YouTube 啦或者個 PowerPoint 咧，我會 cover 就5個重要範疇嘅啫。咁第一啦，就大家見到咧係嗰個 overview 啦，咁即係或者叫做嗰個 inspection 嘅 procedure 啦嚇。喺收到信之後，直到嗰個2位嘅官員啦嚟到我哋公司咁 interview 我，咁成個流程完咗，經歷過嘅嘢，咁都好咁我都同大家叫做簡單去分享一下嘅。咁第二個咧就係話嗰啲 key area 嘅 highlight 啦。咁其實佢問嘅嘢 coverage 都多嘅，咁但係我喺呢條 YouTube 片咧就唔逐一去講啦，因為都係嗰句有啲內容咧，我喺1.0喺第一次嘅 YouTube 片講咗咧，今次就唔再講啦。好，咁第3個 point 就係都係重頭戲嚟嘅，無論3、4、5都係今次 inspection 啦嘅重頭戲，亦都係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因為呢3個 point 咧，深信係 CR 嘅重點。近期佢做 visit 啦，或者叫 inspection 嘅重點嚟嘅都會就住啲license holder 啦，去睇佢哋有冇去做呢啲嘢。個原因就係話，由2018年個 AML 嘅 ordinance 開始咗之後啦，其實好多行家都最少可能經歷過一次㗎啦，咁甚至唔止添咁所以今次佢重臨嘅時候咧，都會重點睇翻一啲嘅新嘢咁嘅樣。咁第3個 area 我 go through 嘅咧就係一個叫做 PPTA Person Purport to Act。咁係啲咩嚟嘅咧？咁晏少少我再喺嗰個 part 度咧就會詳細 go through。咁第4 part 就係嗰個 institutional 嘅 MLTF risk assessment。咁第5 part 亦都係可能最多行家比較有興趣嘅咧，就係個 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嘅 report。好 ，next。咁 part 1咧係成個 overview 啦，個 inspection 嘅 procedure 嘅，係啦。咁個 inspection procedure 咧就係其實收到嗰封信咧，裏邊會有啲嘅 document checklist 啦。咁佢會俾2個禮拜時間你去準備，咁要你提供翻一啲嘅相對應嘅文件俾佢嚟嘅時候去查冊、去睇、去 review 咁樣樣嘅。咁6個範疇啦，我就淨係 highlight 咗啲 key point，咁嗰個 checklist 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email 我，咁到時成個 YouTube 最尾度咧，我都俾埋個 email 大家。咁如果你想攞嗰個大約好似3頁紙幾頁紙啦 ，anyway 中英對照嘅 checklist 咧，我可以by email send 俾大家嘅。咁嗰6個範疇係咩咧？大家都會睇到啦，就係個 statement of AML 同 CTF 嘅 policy。咁簡單而言就係會睇翻你哋公司成個 AML system 裏邊嘅 policy and procedure 啦。第二就係咧啲 document 同埋 record
係關於嗰個 CO 同埋 MLRO。咁以我哋公司或者我自己嗰間 license holder 嘅公司為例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就係所謂嘅一拖一，一拖一就意思係我自己啦，as 一個 license holder，同埋一位 ComSec 同事會幫我去處理啲 daily operation 嘅嘢嘅。咁所以咧，無論個 CO 即係個 compliant officer 同埋個 MLRO 即係個money laundering 啦，同埋嗰個嘅叫 reporting officer 啦，咁都會係我嘅。第三就 record of transaction 啦。咁 transaction 意思就話你做咩生意咧？咁通常就係做 ComSec 啦、red office 啦、之類嘅嘢。咁呢啲嘅任何嘅 transaction 裏邊嘅所有嘅record document，咁都係佢要 inspection 裏邊要提交俾佢嘅嘢嚟嘅。第四就係個 record of customer 啦。咁 customer 咩意思咧？就係主要係間公司啦嚇，咁如果你係個 individual client 嘅話，咁就係個人啦。咁 most likely 都係間公司嚟嘅，即係例如你幫佢做 incorporation 啦，咁你 act as 一個 ComSec 啦，或者係提供 red office 嘅 service 俾間公司，咁嗰間公司本身就係你個 customer 啦。咁跟住第五咧就係嗰個 written consent of intermediary。咁呢個就我哋公司冇嘅，咁我諗深信大部分行家都未必有，即係你 rely on 你嘅中間人啦，或者一隻艇啦去幫你揾客啦。咁 suppose 如果有嘅話咧，都需要提供嘅一啲 full set document 嘅。咁所以第五點基本上喺我呢個 YouTube 片就唔會講啦，因為我都冇嗰個所謂中間人。好，第六點就係個 record of training 啦、employee screening 啦，同埋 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嗰樣嘢，咁呢個亦都係我今次嗰個 YouTube 片嘅重頭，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好 ，Part Two Key Area Highlight， 咁有啲咩 Key Area？ 今次係嚟 inspection 嘅時候咧，嗰位啦，或者嗰兩位官員咧就比較重頭戲，會問我無論問我問題啦，又或者叫我提交文件俾佢嘅時候咧，亦都係或者係着重睇我有冇comply with 揾出我嘅一啲弱項啊，咁都係呢一啲嘅 area 裏邊咧，咁我可以着重同大家分享嘅，因為有啲佢覺得我做得好啊，又或者以前第一次嚟過啦，又或者係一啲好簡單，譬如普通嘅 CDD， 咁佢都基本上唔再問我噶啦，都係集中問我一啲佢覺得係一啲近期行家做得比較弱嘅地方，佢就集中都會問我嘅。好，我諗分享大約4點俾大家啦，相對嚟講就佢覺得比較着重啲，或者 overall 啲行家，甚至可能佢覺得我都做得比較弱，所以佢會check 同埋問我嘅。咁第一樣嘢就係個 STR， 咁subspecies transaction report。咁理論上啦嚇，咁嗰個STR 咧呢個 report咧，深信大家都好少會有，又或者真係有嘅話咧，咁個數量都應該唔多嘅。咁呢個係咩咧？就話當你喺個同客 deal with 嘅過程裏邊，你如果懷疑個客係同一啲money laundering 嘅有關嘅嘢咧，你懷疑啫，咁理論上你都可以提交一個報告俾有關當局嘅。咁嗰個 report 咧，如果你有或者冇，咁理論上你都需要有個 record。Let's say 可能好簡單，有個叫 register 嘅嘢啦，我個 report。咁你話咁其實我哋從來都冇提交過喎，咁我係唔係等同於唔使整個 register 又唔使整嗰張 form 又唔使作出任何記錄咧？咁樣就唔係嘅。嗱，咁首先第一樣嘢咧，你需要有嗰張 form 啦，需要有嗰個機制啦，要喺個 policy 度寫明。If 當有咁嘅情況出現的時候咧，你嗰個嘅procedure 啦，你啲同事或者你自己，你要知道點做啦，係啦。咁並且咧有個可能 monthly 嘅當係記錄啦。咁例如今個月10月份、11月份，我哋都冇交過呢啲 report 嘅，咁你可以喺個 register 度咧寫翻就話冇。係啦，咁甚至再 good 啲就可能係嗰個叫 top management 啦，甚至嗰個 MLRO 咧就簽翻個名確認就係冇咁樣，咁就100分啦，就最完美啦。好，第二個 point 就係 employee 嘅 screening啊。咁呢個 point 大家可能都冇為意嘅，因為都好似喺個街拉裏邊細眉細眼。咁但係今次喺嗰個封信裏邊嘅 checklist 咧，都好特
別就 highlight 咗要講出嚟，佢會 check 嘅。咁呢一個咧就都應該同啲行家平時傾偈嘅時候咧，大家都可能唔太知道呢個做乜嘢。咁其實當然我亦都唔敢話我十分了解。咁啊，但係嚟咗之後咧就好了解啦。咁試完我哋 before 佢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做咗啲咩係關於嗰個 employee screening 嘅 procedure 咧？就係咁嘅。咁我哋嗰個 AMS system 咧都會用 Central Wrap 嘅嚇。咁我哋每一位嘅入職員工啦嚇，包括我自己嚇，我都會做一個 Central Wrap 嘅 name check 或者叫 sanction check。係啦，咁做完之後咧，就將有關嘅 record save 翻低啦，證明就話你有做過呢一個 sanction check of 你嘅 employee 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所謂嘅 employee screening 嘅 procedure 其中一個手段。咁呢個手段係咪最好，又或者係唯一咧？就並不是嘅。咁其實嗰位官員啦，亦都好好人咁樣溫馨提示嘅，或者俾咗啲suggestion 我啦。咁邊啲嘅行動啦，或者叫手法係一啲所謂嘅staff screening 嘅事情咧？咁佢都俾咗啲建議嘅。例如你冇 central rec 咁點算啊？咁你都可以做啲咩咧？你可以做啲叫 background search 啦。background search 例如你當一位新員工入職嘅時候，你可以問翻佢舊僱主去 check 下佢啲少少背景嘅嘢啦。甚至有啲叫做可能網上嘅 name check 都可以嘅。咁睇下佢係咪一個有冇啲 criminal record 啊？又或者佢係咪一個 PEP 啊 whatever？ 即係目的就係睇下佢係咪一個integrity 有問題啦，甚至係一個唔係 fit and proper 嘅人啦，去做呢個職位嘅。咁仲有啲咩手段咧？咁例如係 self-declare 都係一個手段之一嚟嘅嗱，因為可能佢係一個第一份工，咁佢冇 employer 啊嘛，係咪之前咁即係冇一個所謂嘅last employment 嘅checking 啦。咁可以做咩咧？咁可能就最簡單啦，就叫佢做翻個自己嘅 declaration 啦，即係話自己係冇一個 criminal record 啦，自己係 fit and proper 啊，即係之類一啲嘅 self declaration。咁即係總之就話你要做翻啲嘢啦嚇，證明你係做過一啲嘅 screening 嘅動作。咁 for 呢個 employee 嘅係啦。好，第三就 risk assessment。咁 risk assessment 係咩咧？咁呢樣嘢咧就話 suppose 你接個新客嘅時候啦，你 before 你 engagement 或者係 engagement 進行中，甚至 engage 突啦，咁你 within 30日、60日內，你都 must 一定做過 CDD 噶嘛。咁你做完個 CDD 嘅時候，你成為咗你嘅 client， 咁到底1年後、2年後，甚至3年後，你使唔使再 review 一下佢個 file 或者叫做之前你搜集關於佢嘅資料咧？例如佢 day one 同你講嘅時候，佢係做一啲嘅general trading 咁佢係大批貨咁樣，可能買入一個喺國內買陽澄湖嘅大閘蟹嚟香港賣咁樣。咁但係咧1年後可能就話大閘蟹生意麻麻咯，佢唔知點解轉咗賣化妝品啦，甚至轉咗做 online shop。咁有陣時咧就收一啲現金嘅，可能有現金交易。咁成個 mode of trade 甚至 nature of business 都變咗嘅。咁呢啲嘅嘢，某程度上都會影響咗你個客嘅 risk level 嘅。咁你點樣去體現你係有做一啲定期嘅或者恰當嘅時候 trigger 到你一啲嘅reassessment of 你嘅 customer 咧咁樣。咁咧最好嘅建議啦，咁當然就係話咧喺 day one 嘅時候咧，大家都需要有一張嘅assessment form 啦嚇。咁 assessment form 裏邊就你關心嘅任何嘅 risk 啦，咩 product risk geographical risk 所有嘢你都做過 assessment 啦。咁並且咧做完 assessment 之後咧，你最好嗰個同事就俾翻個評分佢。例如就話low risk high risk。如果 high risk 咧，我哋應該係要 conduct一個叫 enhanced CDD 嘅。咁並且 enhanced CDD 嘅話咧 ，suppose 要 top management 或者個 MLRO 咧就endorse 簽名，
approve 先至可以做得呢個 client 嘅。咁要做翻呢啲嘢，就唔係話問完啦，咁問完就問完咯，咁就有翻個簡單嘅 conclusion 嚇。點解你覺得呢個客可以接？咁都係comment 翻啦，係啦。咁跟住就嗱，你 day one 做咗個 assessment 啦，咁你點樣係話俾嗰個 CR 嘅嗰位職員聽，你係有 regular 你係做啲review 咧嚇，no matter annually 啦，或者係有需要嘅時候 trigger 咗咧，你都需要做 review 嘅。咁當然就係我哋用緊一個嘅現有方法啦，我就會係例如最簡單啦，大家啲 service fee 都一年收次錢啦，係咪？Comsat Red Office 你收錢嘅時候咧，都係會建議大家咧，可能 by email 啦 ，send 咗 invoice 嘅時候咧，都問翻佢一啲簡單問題啦，嚇，就係你可能當初做一啲同佢做 assessment 嘅時候一啲簡單問題，咁叫佢可能再做一次嗰張 questionnaire 啦，嚇，或者你覺得太勞累啦，最簡單你係將之前佢簽咗名嘅 questionnaire send 翻俾佢，問佢之前問過嘅嘢，咁請問一年過後啦，裏邊嘅內容有冇任何嘅變更啊？又話例如你個 nature of business 有冇變啊咁樣樣，咁又或者嗰啲嘅director 啦、shareholder 啦，甚至 UBO 啊嗰類咧，佢哋嘅 particular 啦有冇變particular 例如就係話佢會唔會換咗個 passport 咧？佢會唔會搬咗屋咧？咁佢之前話自己冇 criminal record 嘅，唔知點解隔咗1-2年之後咁做錯事有咗啲 criminal record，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嘅資料需要係 review 或者更新翻嚟到 reassess 呢個 client 係個 risk level 有冇變嘅，係啦。咁所以我個人就建議嘅最好做法就係 at least 1年做一次啦，又或者你突然間知道個客，唔知點解你喺個睇新聞啦，或者喺啲社交媒體度見到佢唔知點解俾人拉咗喎，咁你咪等同於呢個係 trigger event 咯，trigger 到你係唔係需要 reassess 呢個客嘅 risk level 咯，咁樣。好，第3 part person purport to act 呢 part 咧都深信係 CR 嘅重頭戲之一。佢嚟到都一定會問，睇下你知唔知道係咩啦，同埋你又 take 咗啲咩 action 啊，或者你嗰個 policy 裏邊咧有冇 cover 嘅？咁其實咧我哋嗰個 policy 咧，就算現有所謂舊嘅版本咧都 cover 咗嘅，因為我哋就叫做還好啦，懶人包呢件咁繁複嘅事情咧，我哋就揾錢解決咗，就係都係嗰句係揾一啲嘅坊間咧個 supplier， 佢哋都提供一啲叫做policy procedure 嘅 manual template 嘅服務。咁我哋攞咗個 template 去改 tailor make 咧，咁裏邊都 cover 咗。咁所以個 CR 職員嚟到嘅時候咧，佢見到我哋嘅 policy 都有嘅。好啦，咁 policy 有，咁點樣喺實際現實裏邊我哋叫做有體驗到呢啲嘢咧？係啦，咁呢 part 我哋都係弱少少嘅，弱少少嘅意思就唔係冇做，但係又做得唔夠好，喺佢嘅角度咧就都需要係優化嘅。咁我哋所謂有做嘅意思咧，就係話當我哋接到新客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都會係要個客簽一個叫 First Director Minutes 嘅。咁個 First Director Minutes 裏邊咧就 cover 咗好多嘢啦嚇。咁當然大家都理解appointment 係邊個Comsat 係邊個Red Office 喺邊咁樣。其中我哋都包咗個就叫 Authorized Person 嘅。咁我哋就嗰個叫 Authorized Person 啦，就冇 CR 嗰個 terms 咁所謂專業啦。佢叫做Person Purport to Act PPTA。咁我哋就交代咗一個叫 Authorized Person 咁嘅樣，就 Authorize on behalf 間公司同我哋 deal with 咁樣嘅。咁個精髓其實就一樣嘅啫。咁但係就個字眼就唔一樣啦。咁所以就呢個都我哋叫做 fulfill 咗。咁我哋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啲咧？咁當然佢俾咗 suggestion 我哋啦，即係例如我哋使唔使要佢 regularly consent？For example，佢會唔會獨立地有一張叫做
board minutes 啦，或者叫 authorization letter 啦，甚至再絕啲，咁有啲叫 power of attorney 嘅嘢啦。舉個例子嗱，因為大部分嘅客咁可能行家都係㗎啦，咁個公司裏邊嘅董事或者shareholder 甚至 UBO 嗱，most likely 咧佢哋都係同一個人或者同兩個人啦，都係嗰一兩個嘅啫。咁所以某程度上咧，平時俾 instruction 你叫你去改嘢啦，confirm 你續期啦，咁其實都係個 director 直接出指示嘅。咁當然有啲情況就話咁例如啦，即係咁勁，有啲行家可能佢個客係阿成哥噶嘛，咁成哥點可能每次親自打電話、email、WhatsApp 你就叫你去 confirm 你個 renewal 或者係做一啲任何嘅變更咧，係咪？咁一定係佢啲僆㗎，咁無論 matter 佢個 FC 或者個 manager，甚至係一個叫做 authorized person 都好啦，係佢就 deal with 你就俾指示你㗎嘛。咁呢一個咁嘅人啦，或者我哋lay person 啲啦，我哋叫呢個叫做 representative 啦，或者叫 agent 啦呢個人。咁喺呢個 CR 嘅 guideline 裏邊咧，佢就俾咗個就好特別嘅名佢。咁佢呢啲嘅人咧，我哋就叫佢做 PPTA， 就 person purport to act on behalf 間公司，就俾 instruction 你同埋 deal with 你。咁所以如果遇到呢啲人咧，咁 suppose 大家要做兩樣嘢嘅。咁第一就話當 day one 你知道有個咁嘅人咧，你要做 DD 該做嘅 CDD EDD of 呢個人咧，你都要做嘅。即係例如攞嗰啲ID copy address proof 呢啲嘢啦，name check 嘅嘢要做啦。第二就話咧，要攞翻佢個授權授權可以係頭先講過啦，都可能係個 board resolution 或者一封授權信啦，寫明就話佢係可以 on behalf 呢間公司去俾 instruction 你同你 deal with 嘅。咁最簡單CR 亦都有個溫馨提示幾好嘅，就咁我哋都優化咗就話嗱，當你做咗個 board resolution 啦，就話間公司已經 authorize 咗呢位人士no matter 係offer 翻自己因為理論上個董事咧個 individual 佢個人咧都唔可以話直接地 equivalent， 佢就等同於可以俾指示你嘅。咁當然如果嗰間公司得一個董事一個股東咁就輕鬆簡單啦，即係嗰個人某程度上都可以話真係代表咗間公司嘅。咁有種情況都尷尬嘅，咁又我覺得個思路亦都係啱嘅。咁如果間公司係兩公婆擁有兩個公婆都係股東又係董事，咁如果平時都係阿老公同你 deal with 嘅，俾 instruction 你嘅，咁突然間單獨無啦啦阿老婆走出嚟同你講，叫你做啲轉股或者改加董事減董事咁又尷尬啦。咁到底你係唔係可以聽佢講嘢咧？係啦，咁所以背後嘅理念就話咧，如果你 deal with 間公司咧，最好就係話每次咁雖然就個理論係咁，但係現實唔可行啦。就話個 board of director 就俾 instruction 你，就唔係一個 individual 俾instruction 你。所以就話為咗解決呢個問題咧，最好就係間公司已經有個恆常指示，就 authorize 咗一個或者兩個或者係幾個之中嗰啲 either one 或者any one of 嗰一紮嘅人咧，都可以俾 instruction 你去 deal with 你任何嘅一啲set嘅 matter 或者係 red office 嘅 matter 咁嘅樣。咁咧更加多嘅 tips 咧就話，如果你個恆常指示咧，最好就唔好寫 deadline 因為如果你話佢個呢個指示係1年有效嘅，咁你咪每年都好煩，咁又要揾個再簽嗰啲文件咯，係咪？咁所以就可能喺嗰個所謂嘅board minutes 裏邊啦，叫個董事局就委任咗某啲嘅董事或者某啲嘅員工作為呢個 PPTA。咁交代多一句咧，就話可能係佢嘅authority 啦，佢嘅任期咧就係 until further notice 咁樣。咁咧就變咗就唔需要話年年都要 review 一次攞個 authorization 啦。OK， 好，第四。好，第四係咩咧？都算係重頭戲呢個就 institutional MLTF 嘅 risk assessment。
都應該係新嘢嚟嘅，係啦。咁印象中23年個 guideline 好似冇，去到25年3月個guideline先至出現嘅。咁呢個 institutional 個 risk assessment 係啲咩咧？即係話平時我哋接個客嘅時候咧，你要做 CDD、EDD of 你個 customer 啦，係咪？做 name check 啦，係做 background check 啦之類嘅嘢。咁好啦，呢個 institutional risk assessment 咧，即係簡單而言就係一個自我反省就自我反省翻你自己間公司，你 as 一個 TCSP license holder 咧，你哋都需要定期做一個叫做內部自我審查嘅程序嘅 self assessment。咁呢一個嘅 self assessment 要做啲咩咧？咁樣就係話咧review 翻自己間公司啦，一個叫做AML 嘅 system 啦。所面對嘅 risk 有冇變更咧？例如你今年全部客100個、500個都係所謂嘅 low risk client 全部都係香港人冇啲 risk country 嘅客又或者你啲客嘅生意全部都係好普通、好正常嘅生意唔知點解突然間，如果你今年接咗個新客咧，就係做一啲叫做crypto 嘅trading或者 crypto 嘅交易所，咁呢啲相對嚟講都係一啲比較係 high risk 啲嘅行業嚟嘅。咁如果你接到呢啲客咧 ，suppose 你自己間公司嘅risk system 咧都會係高咗，咁你需要自我反省下間公司會唔會有足夠嘅 knowledge 啦，足夠嘅資源啦，去處理呢啲嘅high risk 嘅客啦。咁呢一個嘅self assessment 點樣做咧？咁簡單而言就係話最 good 就係你自己有張 self assessment form 啦，係咪？即係自己好似questionnaire 自己問自己咁剔翻例如你今年同之前比你嘅number of client 有冇增長啦？會唔會由100個變咗500個啦？正如頭先講啦，咁嗰啲行業啦，或者你啲客係邊個國家嚟啦？咁呢啲都會影響晒你嗰個 risk level。又或者你會唔會你嘅員工多咗啦？本來就好似我咁一拖一，咁會唔會突然間太好生意啦？我一次過請咗5個員工，咁但係嗰5個員工會唔會都冇 training 過咧？或者佢哋係嘅 knowledge 夠唔夠咧？咁呢啲都係需要自我反省或者叫自我檢測嚟到去睇翻自己間公司嘅內部管控係唔係足以應付或者做到個 AML system 咧，就恆常有效嘅。係啦，咁到底呢一個咁嘅所謂自我反省需要幾耐做一次咧？咁喺個 guideline 裏邊啦，呢一樣嘢咧就係 chapter 2.2至到2.9 cover 咗嘅。咁幾耐做一次咧？咁嗰個 guideline 都有寫嘅啦。咁每最少咧最少2年要做一次嘅。咁個 guideline 就25年3月出，咁每2年做一次。咁而家先至係25年啫。咁所以好似我哋公司咁未做過，亦都好合理啊，係咪？因為個 guideline 啱啱出，咁冇理由一出我就即刻就可以話我已經做咗一次啦咁樣。咁所以咧今次佢嚟到嘅時候咧，我哋未做呢一個嘅 self assessment， 咁只要喺2年內我哋有做就得啦。咁所以今次嚟所謂 inspection 完咧，咁喺呢個CR 員工嘅溫馨提示之下咧，咁我都砰砰聲啦嚇，咁喺呢個 AI 嘅協助之下咧，我都做咗一個叫做risk level 嘅 assessment form 啦。咁大家都好簡單嘅啫，自己就問 AI。咁我嘗試用 DeepSeek 同埋呢個ChatGPT 嘅。咁DeepSeek 就太過累贅詳細啦，太多啊。咁我經驗就 ChatGPT 就恰到其分，大約4頁紙咁上下嘅啫，嗰個 self assessment 嘅 questionnaire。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唔錯嘅嚇。咁 no matter 個頁數幾多或者點做都好啦，都大家係需要有嘅。咁夠2年之內咧，最少要做一次咁樣啦。
咁嗰啲嘅內容係咩咧？咁樣license country risk 好嗱，咁嗰個叫做 institutional 嘅self-assessment 咧 ，mainly 都係針對4個範疇嘅啫。咁第一就話你個客啦嚇，第二就話嗰啲country risk 啊 jurisdiction 嘅 risk 啦，咁第三就係嗰啲TCSP license holder 你自己嗰個 operational 嘅內部 risk 啦嚇。第四就係啲可能係 product risk service risk 咩 delivery channel risk 咁呢啲嘢。咁就住呢4個範疇，自己咪去 design 翻嗰個嘅questionnaire 咯嚇，做嗰個自我審查啦，就咁樣。好，去到最後一 part 啦，哇，都不知不覺好似講咗成40分鐘。OK，呢一 part 咧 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咁 report 係啦，嗱咁。呢個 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咧，咁就住呢個 audit function 咧，其實小弟都拍咗一條獨立嘅片去講嘅。咁今次就更加 solid 啦，因為之前咧就按照我嘅個人理解去作出一啲嘅分享啦。嗱，今次直頭係我嘅理解，再喺經歷過CR 嘅洗禮，咁去得出一個比較官方認可嘅睇法啦，咁樣樣。咁呢一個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咧，將佢更加 solid 就化成一個 report 啊。咁以前大家都知道咁使唔使揼個 report 出嚟咧？咁而家個CR 嘅同事應該 confirm 係需要嘅，係啦。咁如果你話冇個 report，你點樣去體現咗你做咗呢樣嘢咧？係有啲難度嘅，咁所以簡單言當大家理解為就話你係需要有個 report。咁到底呢一個 report 幾耐做一次咧？咁係咪1年、3年定5年咧？係啦。咁其實喺個 CR 嘅 guideline 裏邊咧，就係冇寫明must幾耐做一次嘅。咁但係當然就話佢亦都有講過啲嘅原則啦，即係例如佢需要你自己去了解翻自己間公司嗰個risk level 啦，而去決定嘅。For example， 如果你間公司好多個客，即係假設你有1000個 concept 客，跟住咧全部都做啲好 high risk level 嘅客，咁並且又用嗰啲所謂嘅艇仔 intermediate 嘅 agent 幫你做。嗱，咁呢啲咧咁 high risk 嘅咧，就算你自己唔做個叫做yearly 嘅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report 咧，咁我所知咧，我都知道有啲行家係咁鬼多客嘅，咁佢同我分享就話，基本上 CR 咧每年都嚟探佢一次噶啦，咁所以大家睇翻自己間公司嘅情況啦，而決定係1年、2年、3年咁樣做一次。咁點解唔係5年唔係4年咧？咁其實 CR 都同我講咗就話都強烈建議啦，又或者佢哋informally 咧就 imply 咗你最多3年以內你一定要做一次。個原因背後個理念咧就話嗱，因為你個 TCSP license 咧每3年都會 renew 一次嘅。咁如果你renew 嘅時候，咁你一次都冇做過，咁可能你都好大機會 renew 唔到嚇。咁所以就建議大家啦，喺嗰個 policy 裏邊都寫翻清楚，咁最少都每3年一定要做一次啦。咁你話1年做一次，咁佢係更開心啦，咁樣係咪？好，好去到可能大家最有興趣啦。亦都係我個人嘅一個正如我可能同大家都喺啲某啲嘅media 度講過，今次嘅 inspection 咧，嗰位 CR 嘅職員啦，都讚賞本人或者本司其中一個做得好嘅地方咧，就係我做嗰個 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report 咧，就做得比較認真應該係包咗同業㗎啦。個原因點解咁認真？就係本身小弟做嘢都認真係嘛
搞下爛嘅。咁個原因就係因為CR 其實冇指引，冇一個好明確嘅指引，個 report 應該點做，做到咩境地嚇。咁所以咧，我只能夠按照我嘅讀解，覺得應該咁做係啦，而去做嘅。咁再加上大家都知小弟係一個執業會計師啦嚇，咁我哋最擅長日日都做嘅就係做 audit report 啦嘛。咁其中一種 report 我哋叫做 AUP Agree Upon Procedure。咁呢類型嘅報告咧，我哋都擅長嘅。咁我嘗試用咗呢一種 report 嘅理念去做呢一個 report。咁呢個所謂嘅 AUP 嘅 report 咧，個 concept 就係 procedure and finding。咁即係意味着咧，我哋 design 個 report 嘅時候咧，就首先諗一諗，我哋做呢個 report 嘅時候，背後需要完成啲乜嘢嘅checking 嚇，而嗰個 checking 咧，透過啲乜嘢嘅 procedure 去達到。咁做咗紮 procedure 之後咧，我哋會有啲 finding， 有啲結果。咁所以咧，我就係 design 呢一個 report 嘅時候咧，就會用呢個理念去 design 嘅。咁當然呢一個 report 嘅設計就冇話你一定要跟，因為本身 CR 都冇一個指定嘅 format 內容點樣做到點樣，亦都冇一個明確指引嘅，所以就現階段其實都各施各法。咁重點就係你哋裏邊嘅內容咧，就必須要 cover 4大重點。因為個4大重點咧，其實喺個 guideline 度都講咗嘅，就係個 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咧需要 care 4大重點嘅，係啦。咁嗰4大重點係咩咧？咁樣係啦，大家都可以見到啦。例如啦 ，adequacy of 嗰個licensee 嘅 AMS system 啦。第二個 effectiveness of 個 STR 啦，第三 effectiveness of 嗰個 compliance function 啦，第四就係嗰個 level of awareness of staff。咁就住呢4個範疇咧，咁都係嗰句喺呢個AI 嘅協助之下啦嚇，咁我都 design 咗一啲嘅 procedure 去做到點樣做完呢集 procedure 咧，我就可以落一個 comment 就話呢4個範疇咧，我就已經 check 咗啦，去 take care 咗咁嘅樣。咁嗰啲嘅procedure 咧，我就 summarize 咗啲好簡單嘅 key terms 啦。咁可以同大家簡單分享下嘅呢度。咁第一就話你個 adequacy of 你個 licensee 嘅 system 係咩咧？例如可以做啲document review 啦，review 下你個客或者係我哋內部自我反省。例如我自己係個 license holder，咁我揾個 independent 嘅同事，佢係唔會掂到 concept 嘢嘅，佢純粹只係做 audit 嘅啫。呢個同事咁就好 independent 啦，佢就會做呢個擔任呢個 reviewer 嘅角色，去 review 翻我呢間 concept firm 呢個 TCSP license holder 成個 system 咁樣。咁佢就需要document checking 啦，咁佢需要interview 我啦，同埋我個同事啦，幫我做 concept 嘅同事啦，係啦。咁就有啲 risk assessment 啦，咁有啲sample checking 啦 ，sample checking 包括任何嘅 document 啦，例如點樣做 CDD 啦，點樣做 sanction check、name check 啦嗰啲嘢啦，咁有個叫 gap analysis 嘅，咁呢個其實就好似我做得 over 咗啦。咁大家如果唔知咩叫 gap analysis，就自己可以 Google 一下啦。咁呢個我做咗，不過我又覺得好似太過 over 咗，所以呢個其實我覺得唔做亦都冇所謂嘅。好，第二點咧就係個 effectiveness of 個 STR 咧，咁當然就係嗰個 policy and procedure 嘅 review 啦，sample testing system testing start interview 即係某程度上嚟去都係嗰啲技巧嘅啫。睇文件啦 ，walkthrough test 啦，同啲同事吹水傾偈啦，問佢嘢啦，考下佢啦咁樣。咁record keeping 當然就話佢會可以俾套文件你睇啦。例如你抽一隻、兩隻、幾隻咁樣。講個抽 sample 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問題，我想同大家分享。因為當時我做呢個 report 嘅時候咧，我都喺度思考過，我應該抽幾多隻 sample 做 walkthrough。咁到底係1隻、2隻、3隻、10隻，或者係1%、3%、
10% of 你嗰個要 review 嘅所謂嘅客好 TCSP license holder 好，佢個 customer base 裏邊嘅 file 有幾多啦咁樣。咁當然我有諗過用auditor 嘅思考啦，即係所謂嘅Mac level 嘅 concept 去諗啦。咁但係最終都係用咗一個 concept 就係、都係算係 CR 嘅 concept 嘅。佢哋第一次嚟嘅時候都興就係話舊嘅客咧會抽一隻 case， 新嘅客又抽一隻 case， 咁最少抽兩隻㗎啦。咁我就今次就非常激進嘅，我抽咗10隻。咁點解抽10隻咧？咁就冇特別原因啦。總之我想做多啲啫，係啦。咁順便當真係一個內部嘅 review， 睇下我同事做嘢係咪好企理，係咪真係我平時叫佢做嘅嘢，佢真係聽我話做足啦咁樣。咁個10隻裏邊咧，其實我亦都會特登抽一啲咧所謂嘅low risk 啊、high risk 啊、唔同國家嘅人啊嘅客嘅。咁睇下同事真係會唔會就有聽我支笛咁樣。所以我就當時係抽咗10隻。咁所以嗰個 CR 嘅員工見到我嗰個file 非常厚啊嚇，10隻 case 咁加埋個 report 咧，即係2寸係啦，最少有2寸厚啦。咁佢好 impressive 啦，話我就做得好足啦咁樣。咁當然就話，如果下次再做咧，我就唔抽10隻㗎啦，即係可能我真係抽翻2隻。咁因為今次經歷咗之後咧，我知道佢嗰把尺去到邊度，佢個 expectation 去到邊度。咁亦都可以再同大家分享翻佢嘅睇法啦，就話如果抽 sample 咧，其實大家可以思考下，就真係自己間公司到底有幾多個客啦，啲客嘅 risk level 啦。例如你可能抽 sample 嘅時候，你可以抽啲low risk 啦、high risk 啦、唔同 jurisdiction 啦又或者你中意按照一個 sampling percentage of， 例如你500個 client 當咧，咁你可能抽1%、3% 咁樣。咁 most likely 咧，咁我都有問過佢個 percentage 嘅。咁如果你用 percentage 去抽咧，咁佢都唔 expect 你抽超過3% 以上㗎啦，即係可能 maximum 就3% 啦咁可能用翻頭先個思維就好啲嘅，即係例如high risk、low risk 啊、jurisdiction 啊嗰啲去抽咧，咁未必就 make sense 啲啦。好係啦 ，training record 啦都會睇翻啦，佢同埋咧真係我叫嗰個 reviewer 啦，即係我內部嘅同事啦，就去問一問我daily operation 去做嘢嘅同事一啲嘅knowledge 啊，做一啲嘅叫做 scenario 嘅 testing 啊，即係問下佢如果你遇到個咁嘅 client， 你應該要問佢攞咩料啊？咩情況個客係屬於 high risk 嘅 client 啊？如果佢係 high risk 咁做 CDD 定做 EDD 咧咁樣咁如果做 EDD 嘅時候，做啲乜嘢嘅行動先至係 EDD 咁樣都有測試下個同事嘅咁樣。OK 嗱，咁都真係講咗幾乎成個鐘咁滯。今日嘅分享咧大致咁多，咁可能都啲嘢講得都大家覺得唔夠詳細嘅。咁又或者大家都可能聽完之後有啲嘢都係比較模糊啦甚至可能有啲睇完之後咧就好有興趣攞小弟個PowerPoint 咁樣啦更加有行家之前都同我講過啦可唔可以分享一下，甚至詳細啲講嗰個independent audit function report exactly 點樣做咧咁樣。咁都願意同大家分享嘅嗱，真係大家第一啦 ，firstly 大家想攞咩咧？第一想攞呢個 PPT 啦第二就話想攞CR 封信裏邊嘅 checklist 啦甚至第三大家好想我再詳細少少分享下個 report 裏邊嗰啲嘅 extraction of 嗰個 procedure 咁樣啦。因為喺呢個 PPT 裏邊咧，大家都見我係寫得好簡單，好 main point 嘅啫。咁因為理論上我要將呢一啲每一個字咧，例如 system testing 需要 elaborate 變成一啲procedure 嘅。咁呢啲 procedure 咧，其實小弟都係揾 AI 去揾翻嚟，跟住自己再思考，再 tailor make 出嚟嘅。咁如果大家都真係好想去攞呢啲嘅資料嘅，大家都可以咧email 俾我啦，咁樣。咁email 大家都見到啦 ，clementsealcpa@gmail.com。
咁send 個 email 嚟，咁你話想要乜嘢，咁我盡量配合，會俾啲多少少資料大家啦。咁又或者大家覺得，咦，即係個 YouTube 都有用喎，大家即係支持下我，最簡單就係 subscribe 個 channel，個 channel 就係大家見到啦，YouTube channel 就係 Clement Sale CPA。咁其實啲片就唔算多，咁我亦都唔會定期拍嘅，咁都係本住一個叫做分享啦，同埋急行家所急嘅理念啦嚇。咁總之，如果嗰樣嘢個 topic 大家係比較關心嘅，我都感受到嘅話咧，都會不定期咁同大家分享嘅。OK， 係啦，真係成個鐘啦。咁感謝大家嘅收睇。咁希望真係呢條 YouTube 片啦，幫到大家。咁大家如果面對有 CR 嚟 inspection 嘅時候咧，佢嚟之前，大家都重溫下條片，咁做好準備。OK， 希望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咁順利過關。多謝大家 ，thank you，拜拜。